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燕麥呢？我自己就麻麻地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 protein oatmeal 嘅 recipe 係 OK 好食嘅，所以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。每日朝早我會攞100g 嘅燕麥加400g嘅水一齊煮，等水滾咗之後就會轉去細火，再煲多2至3分鐘，等佢結身少少。煮好之後我會落1個 scoop 嘅 protein， 我用個 protein 係呢隻 Rise 嘅 Skippy Peanut Butter， 佢食落去真係好似 Skippy 嗰隻花生醬嘅味道，所以我覺得同燕麥係幾夾嘅。攪勻咗之後，我會攞個靚仔啲嘅玻璃樽裝住佢，再加多20g 嘅混合堅果同20g 嘅藍莓作為 topping， 咁樣就完成啦。齊啦，試下食先。嗱，OK 嘅，我真係覺得係 OK 嘅，係咁啊！見到隻狗都好似好想食，所以我餵粒藍莓俾佢試下先。我哋下條片啦，拜拜。